今集我去咗珠海玩啊，海洋王國入邊嘅企鵝 BB 好得意啊！呢杯係棉花糖阿華田配咗個窩夫糖。去咗鯨鯊館入邊睇鯨鯊，呢個館入邊有2條。夜晚仲去咗北山大院嗰度食飯啊！呢度有幾靚，好有特色喎，有好多許願牌啊！行前啲仲有一間糖水鋪，入邊好大間，而且佢啲手作糖水咧都幾特別，一齊嚟睇下啦！啱啱過咗港珠澳大橋啦，而家去到珠海啊！咁咧屋企人就推介呢一個啦，睇下先。專門食呢啲南乳炸雞啊！我哋嗌咗大雞髀啦、雞翼啦，跟住嗌咗個韭菜嘅炸豆腐啦，同埋呢個小薯堡啊！哇，炸好啦，睇下入邊，睇下先。好香啊，熱辣辣！呢一個係韭菜同埋個薯堡。呢一個咧係嗰個炸雞翼啊，南乳炸雞翼啊，嗰一隻喺度。跟住呢度有個雞腿啊，哇超熱啊！冇介紹錯，個韭菜炸豆腐真係好好食啊，炸雞翼都好味，但係炸魚卷咧就一般啦。好啦，終於嚟到啦！呢個係喺橫琴嘅長隆海洋王國。哇，頭殼頂有好大個 LED 窩啊！一直行入去咧，亦都有好多景區，好大啊呢度。嗰度一間叫粉紅小屋嘅嘢啊，因為佢可以賣一個咖啡。個咖啡咧就係呢一隻啦。哦，唔係喎，佢連粟米汁、阿華田都有喎。就係呢杯啦，不過原來係暖暖地嘅阿華田嘅窩夫糖啊，幾靚喎呢個。好濃郁啊！沿住個湖行呢，行到去最篤篤就係我哋今日要去嘅鯨鯊館啊！一入到去已經有好多魚仔睇啦。呢邊啲魚顏色好靚啊，而且亦都有我喺大阪好中意嘅一樣嘢，就係圓鰻啊，圓嘟嘟，好得意啊！跟住呢個成劈屎嘅係海參，同海參一齊住嘅呢，仲有多利同埋毛仔添啊！嗱，我而家望去上少少啦。有一隻再大隻啲嘅多利啊，好得意啊！跟住我見到敏仔嘅同類啊，因為啲魚同埋敏仔一樣，都係全身灰色。嚟啦嚟啦，條鯨鯊嚟啦！好多人會去影啊！達到了4米，個頭看起來非常龐大，但是性格卻是非常溫順的。在水池的上方，大家可以看到有一些全身呈金黃色、有着膚色條紋的小魚，它們叫做黃金參。在海洋當中非常。佢行咗去第一行啦，話要近啲咁樣影個鯨鯊喎。好啦，終於等到鯨鯊行埋嚟啦。原來發現後邊啲魚咧係跟班嚟噶，佢會跟住啲鯨鯊一齊游啊。而呢邊就係北極熊館啦。喺上邊咧會跌啲冰落嚟啊！我哋就話咧，隻北極熊食刨冰啊！呢隻啊 Happy 仔啊，嚇，勁似屋企嘅 Happy 仔啊！喂，你做咩行咗入嚟啊？唔得㗎喎！哇，好可愛呀！哎呀，係喎，好圓揼哚啊！好肥啊！哎呦哎呦，打交啊！哦，呢隻係雪地嘅貓頭鷹啊！好似話黑色多啲嘅咧係女仔，雌性嘅。喺嗰邊有隻男性啊，得鬆近啲先。離遠呢一度有隻男仔。慢慢。
係啊，海洋王國啊嘛，唔係陸地王國。哇！呢個企鵝館好臭，有陣海味味，可能真係太多啦。正牌啊！哇，近到咁樣。哎呀，真係好多啊！哎呦，好大粒喎！勁得意啊！呢啲勁毛神神啊，好大隻啊！喂，好 Q 啊！好可愛呀！呢一個係企鵝嘅透明隧道，哇！一路行有好多企鵝。嚇？做乜？打咩啊？去完海洋王國之後呢，就去咗香洲區嘅北山大院啊！呢一度算係珠海呢比較出名嘅一個旅遊熱點嚟㗎。喺停車場行入嚟呢，已經有好多食肆啦。跟住我哋而家就行去正門嗰度影翻張相先。望落呢度都好有特色啊，而且好古色古香，打卡真係一流啊！呢度咧會將啲古建築活化咗㗎，就好似呢一間咁樣啦。原來入邊咧係一間精緻嘅餐飲嚟嘅，佢個名咧就叫做東軒里，而且每個區域咧都會有啲小攤檔啦，同埋小店嘅，就好似呢一個咁係賣麵包。向上望，夜晚着咗燈呢，的確好有 feel 啊！見到有個叫許願巷嘅，我哋行咗入去。不過門口咧竟然係嘢食嚟嘅喎，再轉左邊，哇！原來一大排嘅許願牌啊！見到當時咧都唔少人喺呢一度影相嘅，因為成埲牆都係啲許願嘅心形牌。就喺呢埲牆啊！如果你有想寫嘅嘢咧，都可以喺呢度寫嘅。再行過少少有一間糖水鋪啊，佢係手作糖水，叫做豬籠入水。原來佢係橫跨咗2個鋪頭㗎，而且佢中間嗰個雞蛋仔係超級好食啊！因為我買咗啊。呢一度呢就係正門，都幾多人食㗎。睇翻佢個餐牌咧，其實真係好吸引㗎。佢啲牛奶全部都係水牛奶嚟嘅，而且個班蘭凍都好香喎。我哋行前少少就會見到張二狗啊，亦都係當地咧比較出名嘅湖南菜。我覺得呢一度咧有少少我以前打過機㗎，係一個 PS5 關於流浪貓嘅一個遊戲啊。而再行前少少，見到笨居居老火鍋啊！呢一度都係排長龍嘅一個人龍店嚟嘅。唔係呢邊，係右邊。爆蛋檸檬茶嘅右邊。轉啊！係啦，就係呢一度啦，好長龍啊！行前少少就係敏仔想食嘅炸豬扒啦。呢間炸豬扒又係好多人介紹㗎，專食咖喱同埋日式豬扒。個豬扒我食過係好鬆化㗎，咖喱就有少少辣。跟住我就去咗攞位啊，去咗張二狗入邊。個環境裝修得都好地道啊！第一樣嘅前菜就係青椒皮蛋茄子啊！佢雖然外貌係咁嘅樣，但係佢辣辣地又幾好食嘅喎。
牛胸油爆炒雞腳筋，哇！呢個係全餐飯嘅 MVP 啊，勁好餸飯，好好食啊！呢一個一定要嗌啊！呢一個喺大眾點評好多人推薦，佢都幾辣嘅。不過招牌嘅小炒肉我嫌佢唔係好夠辣，不過呢拎起係好和氣啊！你睇下啲蒸氣唰一聲，食飽飽兜咗一陣，去返頭先影相豬籠入水嗰一度，即係許願牌嗰邊。敏仔就嗌咗楊枝甘露小丸子啊，個小丸子非常咁煙韌啊，我覺得都整得幾出色同埋幾細心。我就嗌咗個大滿貫啦，有班蘭凍、有芋圓、有桃膠、有蓮子、紅豆，同埋個奶係水牛奶嚟㗎。所以食完我唔會肚屙。好啦，食下又差唔多啦，因為已經完咗一日啦。多謝大家收睇啊！鍾意嘅話記得訂閱我啦。Thank you，拜拜。